今屆立法會會期將於星期五完結。立法會主席梁君彥總結今屆立法會工作嘅時候話：議會已經重回理性務實正軌，又認為議員更替係議會嘅常態。今屆立法會4年會期一共舉行135次會議，合共1246個鐘，通過法案達到130項，較上屆多超過60成，當中包括23條立法，規管減破防制度、網約車服務等。你睇到我哋今屆嘅成績表啊，係好亮麗，係真係大家問心嚟講，我哋真係為咗香港市民做嘢嚇。咁所以我覺得你揸住呢個成績表，我相信我哋啲議員都覺得開心嘅。今屆立法會係完善選舉制度同埋落實愛國者治港原則之後產生嘅首屆立法會。梁君彥話：今屆議員都上下一心配合政府施政。我做咗21年嘅議員咧，亦都睇到行政立法嘅關係啊，高低跌宕啊，我認成日用咗低處未算低，劍拔弩張，呢啲就係我做內會嗰陣時主席嗰陣時去形容嘅。咁真係想唔到而家嘅關係係好嘅，亦都大家係可以齊手為香港市民做到事。至今已經有22位立法會議員宣布唔競逐連任。梁君彥認為議員更替係議會常態。每一屆立法會咧嘅選舉咧，都係有議員冇連任嘅。第二、第三屆咧有30% 以上。但係如果你其他嘅議會，其實一變天嘅又真係換一半人嘅。咁所以呢個議會嘅正常生態唔需要即係大做文章。梁君彥鼓勵愛國愛港、有志服務社會嘅賢能人士參選，又呼籲市民踴躍投票。說在線記者潘鑑德報導。